非常之令我好激動嘅、好滾動嘅一個嘅時間。咁我見到啱學成個成長啦，到而家呢一個嘅成個嘅 achievement 啦，真係非常之高興嘅。咁我亦都再一次喺度多謝大家嘅聆聽啦。你哋知唔知你哋賺咗啲乜嘢嘢？你賺咗好大嘅咧，正面空信度帶俾你哋一個有信心，所以你第一個心贏咗。而第二贏咧，我哋頭先所講嘅 NGO 好嘅就係都好咧，佢哋贏嘅係關心，因為將佢嘅關心帶咗俾大家，令到我哋今日咁開心。開心唔係我想講第三個心，第三個心咧就係、我謹代表，其實我哋今日嘅愛心，我哋嘅農村愛心基金，除咗我們之外咧，仲有兩位董事嘅 Anna 同埋 Joey 都有嚟緊嘅。我哋能夠將我哋嘅愛心發放俾大家，我哋都係大贏家嚟嘅。講就講三贏，其實我哋全世界而家香港，無論世界都係講係共贏多贏，最緊要大家贏，然後將我哋呢心係更加發揚光大。俾一個空間我哋陣間嘅教練去做示範。上咗空手道班之後咧，我發現原來呢個世界，只要你相信嘅話咧，係有可能。只要你相信自己，相信你嘅呢個能力咧，係乜都有可能。藉著呢個我參與呢個正面空手道咧係好好啊！以前我冇做過嘅寫日記，咁你一應該會話好好啊！即係教練俾我哋第一感恩，識得感恩，識得 enjoy 每一日。第二咧有咩目標，同埋完成咗有咩目的。咁啊，學仔，無論小朋友定係所以你最識自己先係啦，因為其實。我都好第一次有基金會嘅贊助，第一次我有嘗試，第一次教練係好多，我知道好多失誤或者好多嘅嘢，希望大家多多包容。其實我嘅教練好簡單嘅，都話希望我做嘅就係可以去點咗大家你哋手入面嘅蠟燭，去俾你哋知道其實你哋已經好多資源喺自己度。我哋嘅課堂教嘅嘢，其實你哋做到唔係因為我哋教你咩，而係本身你哋已經做到。其實你哋係全部都好叻嘅，只係你哋唔知道，所以就我覺得我做呢個項目，我希望俾大家知道就係，其實你哋有好多嘢嘅。